我想你望一望頭先我哋所讀嘅《約翰福音》第20章，咁咧就喺即係你印嘅周刊第2頁啦。如果聖經就係Verse 21 Chapter 20 Verse 21，耶穌就對嗰批門徒講：願你們平安。跟住呢句説話好重要啦。父怎樣差遣了我，我也照樣差遣你們。然之後咧，講完呢個話，第Verse 22就向佢哋吹一口氣，説：你們受聖靈。我想你咧再記住，或者你同我一齊讀21、22節。耶穌又對他們説：願你們平安。父怎樣差遣了我，我也照樣差遣你們。説了這話，就向他們吹一口氣，説：你們受聖靈。我哋咧就琴日都查過聖經嘅，係咪？我想你將所有嘢加埋佢。頭先我哋開始第一段聖經係讀《使徒行傳》，《使徒行傳》咧就第4章裏面講到嗰啲門徒開始聚集崇拜，彼得講完咗邊度，3000個男人信咗主，咁佢哋咧就好熟啦，即係佢哋講到佢一齊喺家庭崇拜、凡物公用、舉行聖餐、彼此照顧，係嘛？咁咧就你可以想下嘅，第一就約翰都係其中一份子，約翰係其中一個使徒啊嘛，咁佢一定有份，佢一定喺嗰度係有份嘅。咁然之後咧，第二段聖經頭先讀新約聖經，即係約翰一書係約翰寫噶嘛。咁我就想你望下第一節，佢論到起初原有嘅生命之道，就係我哋所聽見、所睇見、親眼見過、親手摸過嘅。呢個咧就同即係約翰福音第1章14節、13、14節佢講，佢話我親眼見過獨生子嘅榮光，就講緊咧約翰同彼得、雅各咧就上山，耶穌登山變像嘅時候見過耶穌嘅榮光，因為耶穌 transfiguration 啊嘛，咁而咧約翰福音咁講，約翰一書咁講，係因為都係嚟自同一個人，嗰個人叫做約翰。而我哋琴日查經嘅時候，約翰福音第21章開始講嘅時候，係彼得同約翰走去個墳墓，見到就信啦。不過佢就交個註腳，同我哋解咗好耐啦。點解啊？因為點解嗰陣時先信咧？約翰話：因為我個心咧一路都冇記住或者唔相信耶穌基督咧係會死而復活，直到見到個空墳墓，佢先至即係接受。嗱，我哋睇跟住駁住落去嘅19至31節。咁咧我就想你哋記得啦。第一，約翰係嗰個第一個見證人，佢唔係講緊人哋，佢又唔係個手指著彼得、雅各，你睇下佢哋幾冇信心，仲要領袖添，因為佢自己都係同佢哋一樣。咁所以咧，我同大家講，我常常都咁睇福音書咧，除咗記載耶穌嘅生平教導之外，其實有咁上下就出1、2節聖經咧，嗰啲門徒，無論係彼得，無論係雅各，無論係約翰咧，佢哋有陣時都會幾十年之後睇翻轉頭，當佢哋寫聖經嘅時候，佢哋都會話俾你聽，當年啊，幾十年前啊，我跟住耶穌嘅時候啊，你知唔知我做基督徒嗰陣時，做佢嘅門徒嗰陣時咧，因為好多嘢
都係睇錯咗，唔明白我哋嘅主嘅心。你成日都發覺嗰啲嘢㗎。如果你好想讀聖經嘅時候，你記住我而家講乜嘢。於是咧，你開始再讀福音書嘅時候，你留意咁上下就嚟一句㗎啦。嗰個係一個嘅懺悔嚟嘅，嗰個係一個回憶類嘅懺悔。如果你識得讀奧古斯丁嘅懺悔錄咧，佢嘅寫法係一樣嘅。佢寫佢細個，佢同阿媽嘅關係，咁跟住佢就寫一段㗎啦。而家睇翻轉頭，當時我錯咗啲乜嘢？於是咧，你讀嘅時候，你好清楚知道，原來可以做耶穌嘅門徒咧，特別係你初信主跟隨佢，或者初做教會領袖，或者你而家喺度服侍緊，你都會發覺幾廿年之後回想啊，嗰陣時我係有啲嘢睇錯咗，做錯咗，行錯咗。啊，咁係好嘅。除咗嗰個人自己會更新改進，佢就好想俾下一代嘅基督徒，佢跟住佢接佢棒嘅人知道唔好再重犯啦。咁你就記得起約書亞去到最後一章，就話俾所有以色列人聽：至於我和我一家，必侍奉耶和華。因為佢哋行過嗰段路，第一代唔聽上帝話，結果全部死晒喺肉國嘅，係咪？除咗佢同呢個另外呢個誒咩迦南基律係兩個可以入，冚唪唥都唔入得，連摩西都冇入。所以去到嗰度咧，佢會講嗰句説話，因為當佢睇翻轉頭嘅時候啊，真係好多嘢我哋要好好地學，好小心。嗱，呢啲門徒包括約翰就係咁樣做啦。所以咧，當佢寫約翰福音嘅時候，佢係好特別嘅，同符類福音3係個整個嘅 structure 都唔同嘅，係咪？譬如舉個例，有7個 sign 啊嘛，喺約翰福音有7個 sign，所以咧有7個故事，然之後7篇嘅教導，然之後咧講關於耶穌嘅教訓咧，約翰福音係最詳細嘅，有3章聖經好長，講耶穌嘅教導，其他符類福音都冇，其他啲 gospel 冇。亦都咧講耶穌嘅受苦係最長。咁於是咧，我哋就睇一睇第一樣嘢想 draw 你嘅 attention 咧，就係第一節19嗰度，就是7日的第一日晚上 verse 19。咁你呢節聖經咧，你駁翻入去20章嘅第1節，係咪？我哋有查過嘅，嗰度係寫咩啊？你睇住周刊就冇得睇啦，要睇住聖經先得啦，係咪？所以最後都係要讀聖經嘅。嗰度咧就講7日嘅第一日，係嘛？嗱，20章嘅第一節7日嘅第一日，同呢度第19再提，呢個係7日第一日嘅晚上咧，其實同一日發生嘅所有嘢。成個20章咧係講咗一日嘅啫，耶穌咧。即係顯現有40日係咪？其實約翰福音係講咗1-2日嘅啫喎，其他嗰38日都冇提過耶穌其做嘅嘢嘅喎。咁你可能問啊，我又講一句咁多嘅啫。聖經裏面從來記住喎，福音復活唔係個主題嚟㗎。雖然琴晚個個都話：哎呀冇復活咧，我哋冇基督教。嗰句講啱半嘅啫，冇復活，你唔知道耶穌復活。唔係耶穌冇復活喎，係你唔知道同佢冇係兩件事。即係佢有復活，但係佢冇顯現嘅時候係你唔知啫喎。所以佢需要顯現，因為你要知，嗰啲門徒要知。但唔等於耶穌冇復活喎。而耶穌係幾時復活咧？我今日唔講呢樣㗎。約翰福音就講耶穌死嘅時候，實際上佢唔係。我琴日冇機會又係講呢個問題。跌咗落陰間唔係，有啲其實呢個彼得前書就講耶穌係去到嗰個所謂陰間，有啲人認為係同嗰啲羅亞以前嘅人傳福音。呢個咧你聽住先，唔明咧就以後再傾。總之耶穌咧唔係去咗一個好唔掂嘅地方，唔係。我舊嘅教老師成日都提我喺學院嘅時候。其實冇人睇到耶穌幾時復活嘅，
啲人只係發現第3日見到耶穌嘅身體個空墳墓叫 empty tomb。咁耶穌幾時復活㗎？聖經其實冇講，不過保羅就喺後邊講啦，第3天復活，因為佢第3日見到空墳墓啊嘛。冇人見住耶穌復活，冇一個都冇。佢哋只係發現耶穌都復活啫。不過咧，彼得當佢睇翻轉頭幾十年後咧，佢覺得佢好想話俾以後嘅人聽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佢講關於耶穌嘅復活、耶穌嘅道成肉身、耶穌嘅 incarnation、耶穌嘅 life 嘅 gospel。佢就用一個好重要嘅 framework 嚟到講。個 framework 係乜嘢咧？頭先我就講俾你聽，第1章嘅第1節開始講，太初有道，道與上帝同在，道就係上帝。然之後嗰個係講緊咩啊 ？creation， 好清楚㗎。其他符嘅福音冇呢個講法嘅。馬可福音一講就係講耶穌出嚟傳道，天國近了，你唔應該悔改。然之後咧，馬太同呢個嘅路加就講耶穌嘅家譜同埋耶穌未嚟之前嘅準備。但係約翰咧唔想用嗰個方法講。約翰有另外一啲嘢想講，於是咧佢嘅寫法唔同。佢一開始就第1章講第一個創造，記唔記得創世記嘅第一個創造第1章？太初有道，道與上帝，呢個同 Genesis 1:1咧好接近嘅寫法。然之後去到20章，佢就講 second creation， 第2個創造，所以佢就話7日嘅第1日。呢個即係講緊個 Sabbath day， 由上帝創造完啦，就定為安息日。佢呢度講緊個安息日，上帝完工，點解 ？The job has been finished。喺20章裏邊講緊咩 finish 咧？係個 salvation is finished。呢個好重要啦。耶穌咧喺十字架為我哋釘死，呢個拯救啊，我哋叫做 redemption atonement。做完未咧？做完晒。仲有冇嘢未做㗎？冇。仲有冇嘢要補埋去先至 complete 啊？冇。咁所以咧，耶穌基本上唔使復活㗎，即係唔需要顯現㗎。即係做晒啦嘛，所以最後耶穌嗰個禱告話成了，喺十字架講 ，It's finished， finish is finished， 係咪？我知道我有3咧就嚟要交 thesis 啦，佢等緊嗰日嚟 ，one finish is finished， 唔做㗎啦。我一陣間講完到上飛機，我做完喺波士頓嘅嘢㗎啦，完㗎啦。復活係想話俾嗰啲所有都冇呢個信心嘅人知道 ，it's finished， it's completed。不過如果耶穌唔復活咧，就大家都唔知佢已經嗰樣嘢做完啦，仲以為哎呀慘咯，耶穌死咗咯，哎呀好似其他人一樣死咗啦，佢係一個失敗，係一個咧即係大家都唔想見到。我哋人睇嘅嘢，從呢個世界角度係錯誤理解咗上帝佢做嘅嘢，包括呢個12個門徒，包括嗰個瑪利亞嘅女人，全部睇錯。雖然耶穌喺先前咧不斷講解，佢哋 get 唔到啊 ，get 唔到係點解啊？因為如果你戴眼鏡嘅人就知啦，即係如果你係遠視，你唔戴眼鏡，你咪睇唔到咯。嗰啲嘢喺度㗎，現實喺度，但係你唔冇嗰個 lens 啊，你睇唔到。嗰班門徒嚟講，佢冇嗰個屬靈上帝嘅體會嘅世界觀咧，佢睇唔到。做完都係睇唔到。於是咧，約翰明白呢個道理啊。
佢而家想以後啲人明白，唔好似我哋咁錯法。於是咧，佢就用咗呢個七日嘅第一日，就話你知唔知道耶穌嘅死完晒啦，係一個新嘅開始。復活係講緊我哋一個新生命嘅開始，一個新嘅創造。喺耶穌亦都俾我哋個新嘅希望。所以佢咪話七日嘅第一日 ，the second creation， 即係等於你洗禮重生嗰個觀念一樣，新嘅生命 ，the new life。好啦，嗱咁呢度一講嘅時候咧，你仍然睇到咧19節同第1節，即係20章裏邊呢兩個上下半部咧，都係充斥着咩咧？彼得、雅各、約翰，佢哋去到墳墓之前，佢哋話咩啊？佢哋其實見到先信，就因為佢之前都一路到嗰刻佢都睇唔到，佢哋唔信。嗰個瑪利亞見到耶穌，仲以為係個園丁，講咗一大輪，到耶穌嗌佢個名，佢先至 wake up，this is a wake up call。咁然之後下半部我哋就睇到一個有我哋成日都代表話係多馬多疑嘅多馬，其實多馬你再睇下上下半集睇埋你就。多馬又好，約翰又好，彼得又好，個女人又好，起初冚唪唥開始都係唔信嘅。而多馬咧，有乜嘢同嗰個咁嘅彼得同約翰有咩唔同咧？佢哋走到個墳墓，見到嗰個空墳墓同埋嗰啲麻布，佢哋話信啊嘛。已經話佢自己咁講啊嘛。其實多馬係見到耶穌嗰個釘痕，佢先係咩？信。所以當耶穌話嗰啲睇唔見就信嘅人有福，唔係淨係同多馬講嘅。well， 你彼得同約翰都係睇到嗰個墳墓先信啫嘛，有乜分別啊？今日就係講緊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咁嘅態度嘅，你知唔知？以馬內利堂仲做得起？唔知噃，我未睇到啊！咁就係有300人，咁啊做得起啦。有個幾個禮拜堂啊，咁啊做得起啦。可能我哋都係睇到先信。於是咧，我想翻嚟咧。首先，我想你知道，頭先我哋讀《使徒行傳》嘅時候，教會開始嘅時候係冇禮拜堂，因為嗰時都未合法。於是喺家庭崇拜嘅啫，同我哋今日呢度一樣。咁不過咧，人數可能比我哋多，因為嗰陣時已經3000人信主啦。不過就唔係坐埋，即係你可以想像唔係同一個屋企啦。可能啲使徒分開晒，有12個聚會點，咁就有唔同嘅人喺度聚緊會都唔定啦。或者甚至多過12個聚會點啦。不過我就想你諗一諗，於是乎今日你喺呢一度聚會，呢個係咪上帝嘅心意？同昔日嗰啲使徒喺佢哋屋企聚會開始教會，呢個係唔係都係上帝嘅心意？咁我哋比較容易講嘅，哎呀，佢哋梗係上帝心意啦。我哋睇下事行要點樣發展，我哋就見到上帝點祝福佢哋。但係我一定要問，今日你睇唔睇到，或者你有冇使徒嗰份嘅信心？同樣呢個係上帝嘅呼召，以致到上帝要通過你哋呢波個群體嚟到去建立起佢嘅教會，或者建立起佢嘅福音嘅出口。特別喺呢度嚟講，就係講緊華人。你唔會叫 Father Michael 嗰度去做華人，佢哋都 Christian 有啲人。你會唔會相信上帝仍然祝福聖公會嘅群體，呼過你哋喺呢一度去建立一個佢想聖公會要做嘅嘢？嗱，如果你冇呢樣嘢，如果你即係只係睇下點啦，
嗰樣嘢做唔做得起啦咁。咁我哋咧就同多馬係一樣嘅，我哋要見晒嗰啲嘢，我哋先信。呢個20章約翰話俾我哋聽，唔係咁樣。於是咧，我就去到嗰個即係重點啦。耶穌話：父怎樣差遣了我，我也照樣差遣你哋。然之後吹一口氣，你們接受聖靈。嗱，我即係想你諗下咧，如果我哋讀四福音嘅時候，我哋就會諗起聖靈降臨4個禮拜之後，因為我哋讀路加福音去到使徒行傳，因為本來係同一卷書嚟㗎，上下集。咁喺使徒行傳咧，你就常常都有個好強烈嘅觀念，五旬節到啦，聖靈降臨啦，聖靈嗰度接管開始帶領教會啦，嗰個分水嶺喺邊度啊？喺聖靈降臨日。但係你讀約翰福音唔係嘅噃，耶穌冇等到聖靈降臨嗰日開始嘅，係咪？耶穌開始嘅時候喺邊度做㗎？就係喺閂埋門嗰啲好驚嘅時代開始，係咪啊？而嗰度咧，耶穌就呼召佢話：父點樣差遣我，我而家點差遣你哋。咁樣要解釋聖經嘅。然之後咧，佢就吹一口氣，聖靈就進入佢嘅內心裏邊。嗰個唔係等到聖靈個 Pentecostal Day 先發生嘅喎。如果你讀約翰福音，咁有啲人就可以唔相信約翰福音嘅。佢要咁樣 ending 係咁，佢咪寫成咁咯。咁我就一定要問啦，耶穌當佢顯現喺門徒當中，佢有冇講過呢番説話？如果有嘅話，就即係耶穌唔係講咗一次，耶穌喺嗰40日可能講咗好多次。我而家要差遣你哋啦，並且佢哋已經接受聖靈㗎啦。不過聖靈降臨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我成日都有一個比喻咧，就係我24年前嚟母愛同溫哥華嘅時候，你一落機大主教話嗰時嗰位係大主教啦，你話你要開工啦 Stephen， 因為佢哋已經等咗好耐冇牧師啦。咁啊，第日就翻工啦，真係 exactly literally 第日就要翻工啦。不過我嘅就職禮咧就要等到好似係1月頭做嘅，我記得，即係過咗個 Christmas， 我係12月到嘅，12月唔知10幾號過咗個 Christmas 之後就做呢個就職禮。咁實際我已經翻咗工2-3個禮拜㗎啦。不過正式嘅就職禮要等到 after Christmas 做嘅。聖靈降臨日就係嗰個就職禮啊！聖靈降臨日前有冇做嘢咧？如果你讀路加福音，你就知道耶穌個靈常常與聖靈係常常與耶穌個靈㗎嘛，同在㗎嘛。耶穌去40日受試探，係聖靈帶領耶穌入去擴張，即係聖靈一路做緊嘢㗎喎。晨早又開緊工咯，各位。由創世記第1章，我們要照着我們的形象做的，聖靈都已經做緊嘢啦。聖靈唔係等耶穌做完到嗌到我啦，做我接班啊，唔係，嗰個只係一個劃時間嘅意義嘅。聖靈一路都做緊嘢。你讀舊約成日得到神嘅靈與個先知同在。如果我哋話聖經係聖靈嘅默示，舊約聖經係邊個做㗎？聖靈咯。所以咧，聖靈係從來冇停過唔做嘢㗎。三位一體嘅聖父、聖子、聖靈，佢哋係彼此合作㗎，從來唔係有一個做咁，另外一個就唞下，唔係㗎。They work together， 以至到咧耶穌去鼓勵佢哋，去差派佢哋去將聖靈賜俾佢嘅時候，呢批12個門徒喺嗰顯現嘅40日裏邊，耶穌冇停過。
因為講一次唔夠嘅，各位。如果你做父母咧，你就知係教細路，你就講一次，我教咗你㗎啦，咁你就真係好失敗啦。佢會唔記得㗎？你係需要有智慧去提佢嘅。我哋做牧師做傳道最初出嚟，即係話：哎呀，我講咗個篇道俾佢哋聽㗎啦，或者佢哋聽唔到啊！哇！耶穌話：你知唔知我講咗幾多篇道？同一個道理俾啲門徒聽，我係會受苦死3日復活升天。咁佢哋有冇聽到咧？有，聽唔聽入心咧？冇。直到嗰樣嘢實行經過，佢哋先至反省。喂，人生嘅好多時候係咁嘅，我哋都係咁做，啱唔啱啊？學一樣嘢唔係一學到嘅，學知識就得，學點樣整 i5 整 GPS， 我諗有啲人快就唰一聲學到㗎啦。但係學做人生道理咧，學同一樣嘢學咗好耐都未學到。耶穌差派佢哋去嘅時候話：父怎樣差遣我，我差遣你。父點樣差遣耶穌嘅咧？父咧就係一早喺人創造人之前知道人會犯罪，就預備咗呢個救恩㗎啦。哥羅西書講。於是咧，父同子咧就好耐已經知道，子會知道佢會嚟㗎啦。於是咧，耶穌作為聖子咧，佢都要行過呢條路，去實踐佢明白。以至當佢復活升天嘅時候，佢差派佢嘅門徒咧，耶穌就話唔係話：哎呀，咁我做完啦，而家到你做啦。於是希伯來書就話我哋聽，耶穌都係去父嘅右邊，係不斷為我哋代求，因為佢經歷過做過人，佢明白人嘅軟弱，所以佢都會明白佢嘅門徒嘅軟弱。佢喺父嘅右邊嘅時候，佢唔停止，繼續嚟到去支持佢嘅門徒同歷代嘅教會。呢個係耶穌做緊。而家耶穌喺天上係為緊你哋祈禱咯，肯定為緊阿卡文祈禱啦，肯定為緊阿佩佩祈緊禱啦，為緊阿邦尼祈禱啦，又講咧念慈祈禱啦，每個人佢都為緊你祈禱。你唔信啊？你等遲啲打個電話俾耶穌啦。你冇問我祈禱啊，耶穌。如果耶穌真係唔為你祈禱，你又驚啊？係咪？即係等於你祈禱，耶穌唔答你，你估你會點啊？嗱，你好擔心，就唔睬我。耶穌話：父點樣差遣我，我就差遣你哋。你哋做緊嘅，我哋每一個人做緊，就係將耶穌完成咗嘅救恩去宣講。當然對啲門徒嚟講，第一身佢要自己經歷啦，佢自己有好大嘅懺悔同悔改同改過。頭先我講咗好多啦，佢冇話俾人聽。哎呀，我即日就係睇唔清嗰樣嘢。於是佢嘅生命有大轉變。你睇到彼得、約翰喺初期教會嘅時候，《使徒行傳》有相當大嘅改變。以前係好驚嘅，將道門閂埋，將我哋同呢個世界分開。但係耶穌咧，吹口氣改變佢哋，以至到佢哋走進去彼得第一篇道，你睇得清楚㗎，《使徒行傳》第2章，去公會嘅出邊講。哇，公會出邊即係咩意思啊？唔係請差遣我，請拉我，請拉我。有冇呢首歌啊？冇呢首歌啊，不過而家話俾你聽，請你拉我。嗰種嘅勇氣啊，係同佢先前係完全好大嘅改變。當我哋去被差遣嘅時候，我想你留意，
耶穌咧入到去嗰個閂咗嗰個房嘅時候，佢又會同請大家討論下，而家有個工作唔知大家做唔做咧咁。大家都經一輪討論反覆，咁之後就不如我哋投下票咯。甚至咧，我請你留意下，佢都冇話3日後翻嚟同我講下你制唔制啦。其實耶穌冚唪唥都冇。可能當佢呼召門徒嘅時候，應該好清楚噶嘛。你來得人如得魚，咁啊彼得聽唔明嘅。結果咧，耶穌受死之後，佢就翻去重操故業去釣魚咯，去捉魚咯。所以耶穌咧叫佢下網，撈咗好多魚，又好似上一次咁，佢記翻起係咩啊？哎呀死啦！上帝呼召我，我基本上係劈炮。約翰福音第21章，佢知道佢自己做錯嘢。嗱，今日咧，上帝都呼召我哋，呼召第一代門徒又呼召我哋。我哋睇下上帝點呼召咧？上帝唔係話你翻去諗下啦，祈下禱啦，你制定唔制啊？唔去嗰個，唔去耶路撒冷，不如去加利利湖啦。我成日同啲牧師講，上帝嘅呼召從來冇話聽去邊嘅喎，又冇話俾你聽去幾耐嘅喎。亞伯拉罕叫佢離開吾珥就係離開吾珥，去邊度啊？佢冇講過嘅喎。你嘅委身係基督，基督點差派我哋冇講得清楚嘅，佢亦都唔打算講嘅喎。佢係要我哋嘅服從、忠心。冇巴嘅名，唔係今日我哋嘅社會。哎呀，我揾份工，我同個 supervisor 同個 boss 大家傾掂個 deal 啦。其實你睇清楚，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唔係咁嘅。於是我就差派你，唔係喺個間屋裏邊，唔係喺你受保護嘅環境裏面，出去見嗰啲猶太人，捉你嘅猶太人，有權力嘅羅馬人，出去嗰個敵擋基督教嘅希羅文化，喺個社會喺個世界裏邊為我作見證。我又即係1月咧就去咗South Carolina聽個 Neil Anderson concert，所以有5、6個好 distinguished speaker， 其中一個女㗎，嘅名咧就叫做 Mary， 跟住啲字跡到啦，Eberstadt， 我係好怕讀呢啲 last name 啊。一個好叻嘅一個女人，喺 media 喺呢個 United Nation 都做過。佢就寫咗一本書，我都覺得好中意睇，我開始睇緊。How the West Really Lost God。點解今日喺北美嘅社會裏邊、西方嘅社會裏邊，我哋唔見咗上帝？我哋曾經號稱喺歐洲咧係一個即係基督教文化嘅世界嚟㗎嘛，所有嘅藝術、音樂係用基督教做中心㗎嘛。但係而家奧巴馬話，即係 correct sexuality 嘅人都係要罰嘅。所以咧，我哋係喺一個已經係敵擋基督教嘅文化，甚至係伊斯蘭係打算取締基督教。即係你對待基督教咧係完全開始係一個對立面，但係伊斯蘭咧就係一個歡迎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喺英國已經伊斯蘭嘅數目嘅增長係快過基督教嚟嘅 ，outnumber 好似，因為佢哋鼓勵生育㗎嘛，所以咧佢5個細路、6個細路、7個細路，西方咧就鼓勵不生育。你諗下幾代之後，你係 outnumber Christianity， 所以咧我都鼓勵你生嘅。呢個係一個而家佢都有討論嘅。係一個好大
reverse the tide 嘅情況。耶穌要我哋入去而家呢個嘅西方已經失去上帝嘅文化裏邊，為佢作見證。哇！咁你聽完之後，哇！好大壓力喎，好似弟兄姊妹，你記唔記得嗰間房裏邊嗰11個人就係死咗啦？係啲咩人嚟㗎？打魚啊！唔識字嘅，最叻嗰個係好似係馬太嘅，讀稅吏，識計數，識少少嘢，其他冚唪唥都草根嚟嘅。就係上帝用佢哋改變呢個世界，教會由嗰度開始。個問題係我哋有冇一個已經 tune in 咗入去耶穌基督嗰個態度？耶穌嚟嘅時候赤手空拳，一個人子佢有咩權勢咧？佢話狐狸有洞，天空飛鳥有窩，人子連瞓覺嘅地方都冇。佢有咩權勢咧？冇。但係神祝福佢，使佢所做嘅改變人心同埋世界。所以喺度咧，我會話，即係你一定要諗一諗，今日上帝要喺呢一度啊，呢個係咪上帝嘅旨意先？如果呢個係上帝嘅旨意，佢有良善嘅目的，佢會點做？佢唔會淨係想見到就咁多人，呢個唔係佢嘅心意。佢要見到福音喺波士頓被傳揚，更多嘅教會被建立。佢要見到佢嘅道咧係好有效，係好有根基去被建立。呢個係佢心意。咁問題係我哋係唔係佢所用嘅器皿咧？係咪我哋願意奉獻俾佢嘅器皿？如果係嘅時候，我哋用一個咩態度去做呢個奉獻？呢個係個關鍵。呢個係個關鍵。所以咧，當我睇呢本書嘅時候，好猛嘅，好猛嘅，因為咧作者用咗好多個 social analysis，佢想指出一樣嘢，冚唪唥都睇咗晒。一個最基本嘅，點解我哋失去咗上帝咧？就係我哋最基本嘅嘢冇做到，冇將個道好好地講解，冇去遵從個道嘅教導去建立一個群體，一個基督徒嘅見證。當教會啊，即係喺英國咧有個訪問咧，問伊斯蘭人，即係嗰啲好後生嘅喎，即係問佢哋點解要參加伊斯蘭？你知而家伊斯蘭都好暴力嘅係嘛？佢問佢哋點解要參加佢哋？其中一個答案，一個女嘅 professional 講嘅，佢因為佢哋啲嘢咧有規有矩啊，佢哋話乜佢哋就去做，同埋去進行。個基督教4分5裂，並且咧整下咧就咁又得，咁又得，咁又得，冇一個道德嘅座標 anchorage。佢話我點解要信基督教咧？即係如果咁就得，咁即係唔信都得啦。咁我點解要信基督教？佢話我去跟伊斯蘭，因為覺得嗰度有規有矩啊。你會好震驚嘅，嗰啲係20幾歲嘅人講嘢嘅咋。原來呢個世界好多人係揾緊一個有 ordering life 啊。所以咧，有人即係批評今日嘅 Protestant Church 啊，我哋已經失去宗教改革時嗰種勇氣、道德同埋信念，經過400年，因此我失去咗上帝。
就好似舊約聖經嘅時候，猶太教佢哋敬拜上帝，但係個心卻遠離上帝。佢嘅宗教生活基本上上帝唔出現，啲人揾唔到上帝喺邊度。所以咧，彼得、約翰、雅各呢啲咁嘅基層人士，當佢跟住耶穌嘅時候，當佢哋悔改，上帝出現喺佢哋當中啦。耶穌喺個房嗰度出現啦。當佢哋行到出去公會，佢講上帝將佢生命獻上嘅時候，上帝嘅靈耶穌出現喺嗰度啊嘛。啲人喺佢哋生命見到邊個啊？上帝。弟兄姊妹，復活節有好消息係咩咧？耶穌嚟到我哋當中，差我哋出去，賜聖靈俾我哋，叫我哋為佢作見證。我喺度咧就一定要求大家去諗下，我今日坐喺度做咩？我擺低揾嗰個話幾百人嘅教會嚟呢度做咩咧？係咪？你哋嚟呢度做咩？如果我哋唔係有一個好清晰肯定上帝對於我哋嘅差派嘅時候，我哋一切都係枉然。但如果係嘅時候，我哋點樣將佢實踐咧？喺我哋依個嘅階段裏邊，我哋需要有個突破點。有好多人都係觀望我哋，我好難要求其他觀望嘅人改變佢嘅睇法。不過我要求嘅就係耶穌入到去嗰個房嘅時候，佢要求個房裏嘅人改變。父點樣差遣我今日差遣你哋，吹口氣，聖靈進入喺我哋每日生命。然之後耶穌話：願你們